感謝主俾我今日又係有機會嚟到大家嘅當中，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今次想同大家講嘅係耶利米書嘅第2章啊。咁其實第2章咧，我想要揀幾節俾大家讀咧，因為時間問題唔可以讀晒成章啊。其實好難揀，我揀得好辛苦啊，好似夾硬嚟攞咗第11節至19節。其實個意思係成章，咁我希望我都能夠將呢個成章嗰個意思講俾同大家嚟一齊嚟分享。第1章耶利米書第1章嘅時候就講到神呼召耶利米啦，咁我哋講過嗰個嘅經過啊等等啊。咁第1章係好似講一件事情，一個歷史咁樣嘅講法，一個敘述性嘅嘢。但係第2章開始咧，呢唔係開始，即係第2章本身咧，就完全唔同啦。喺一個法庭上邊嘅講一啲嘅記載，好似一個喺一個法庭上邊喺嗰啲講一啲嘅法律嘅一啲嘅控告，喺律法上邊嘅控告。咁要控告佢哋咧，咁係邊個控告佢哋咧？好清楚嘅就係耶和華控告佢哋啊。咁耶和華控告佢哋做啲乜嘢咧？大家睇見第13節嗰度，控告佢做咩？做咗2件事，犯咗2個錯，最重要嘅2個錯。當然有其他嘢，但係嗰2個係最重要。2件嘅惡事，第一個就係離棄我這活水嘅泉源。第2件事咧？你離棄咗嗰個，你就去揾一啲池啊，一個池水嗰啲池，裝水嘅池，但係嗰啲池係破裂咗嘅池，我就叫佢做破池。你離開咗嗰個泉源，去尋找一啲破池，呢個就係個控告啦。你犯咗咩罪啊？嗱，呢個就係呢個2個罪，呢個就係個法庭嘅啫。咁嗰個邊一個係嗰個控告嘅人咧？喺第2章。好清楚嘅就講到耶和華嘅話臨到我，原來耶和華呢幾個字，跟住咧喺第1章第1節已經話耶和華嘅話，第2節又話耶和華如此說，然後陣間又繼續講好多次嘅耶和華如此說，你哋當聽耶和華嘅話，等等等等。控告邊個係控告者？就係耶和華。邊一個係被告？被告嗰個原來就係南國猶大。咁我就想停一停呢度咧，就講一講嗰個南國猶大當時嘅情形，即係講一啲嘅第2章呢度嘅情形。嗰陣時，北國以色列已經被滅咗，亞述亦都被巴比倫滅咗，而嗰陣時嘅猶大嗱，以色列大過猶大好多㗎，差唔多成10比1㗎，咁猶大已經好細啦。佢嗰陣時唔單止睇見嗰個巴比倫嘅軍隊就軍嚟，所以我哋第1章我哋講過嘅時，有啲滾水落緊嚟啦，從北邊落嚟，就因為佢上嘅嘢落翻嚟，佢冇辦法抵抗北邊嗰啲軍隊咁緊要嘅巴比倫軍隊，咁佢只有乜嘢啊？佢咪向南邊望咯，南邊喺邊度啊？就係埃及，佢最下邊嗰啲就係埃及。所以第2章裏邊咧，其中一個講咗佢2件就做咗最錯嘅事。咁嗰個破池咧，其實有個暗示，係講緊佢哋向埃及，好似伸隻手，唔該你幫下我哋啊！我哋願意依附你我哋願意聽你話，我哋願意做你嘅僕人，你幫我哋打。保護我哋，唔好俾巴比倫嚟侵佔我哋。佢呢個破池係有咁嘅意思咁但呢一個嘅，除咗呢個第2章，除咗呢個嘅一個法庭呢個法庭嗰個咁樣嘅形式或者個語氣，其實佢用嘅字咧
嘅字眼亦都好特別嘅。佢用嘅字眼啊，佢有如果大家我知道唔係一定咁熟嗰段嘅經文，但係我哋頭先都提及，佢哋離棄耶和華，佢哋點啊？去跟從呢個嘅破詞就埃及。佢話離棄個埃及當中，埃及人敬拜嘅當中，除咗佢哋敬拜佢哋嘅法老啊，嗱，法老唔係一個皇帝嘅名嚇，記住，法老就係皇帝咁解啊。但係佢當中好多個皇帝啊，所以唔好諗到法老就諗到一個人，佢係佢哋個制度當中嘅君王。咁除咗佢哋覺得佢哋嘅法老啊係即係代表神嘅，但係佢哋擺得最多嘅就係巴力，就巴力。咁巴力嗰個名其實個原文個意思咧，就係主人家、主人或者話丈夫，係咁嘅意思。而呢個係就係你我嘅生命嘅主人啦。啊，我做啫，好似我係太太咁，你就係我丈夫，你係我個頭啦。即係咁樣嚟拜個巴力嘅。有趣嘅咧，就係話佢哋去揾呢啲破詞嘅時候咧，聖經好多次呢度特別第二章好多次咧，係講到你哋去去隨從啊，和合本翻譯嘅，你哋去隨從巴力，隨從嗰個就，而隨從嗰兩個字咧喺原文度咧，好奇妙。呢個字嘅原文咧喺耶利米書同埋喺申命記一出現呢個字嗰陣時候咧，就係講緊咩啊？講緊係唔好嘅嘢啊！唔係話佢哋跟從耶穌跟從耶和華，唔係噶，唔用嗰個字嘅。佢哋講真跟從呢兩個字咧，呢個隨從啦嚇，又翻譯到嗰個意思就係話佢隨從嗰啲嘅偶像，嗰個巴力。奉親呢兩個字就係咁嘅意思，喺耶利米書同埋呢個申命記，唔係偶然。原來耶利米書特別呢一章裏邊嗰個嘅形式當中咧，係一個再一次將我呢個圖表所講嘅原則係證明出嚟嘅。我相信大部分你哋嘅我哋嘅聽眾未見過呢個圖表都唔定啊，但係喺我嗰本書古聖經新眼睛裏邊就係有講呢本書，有講呢個圖表。嗰個意思係點樣？係一個讀經嘅方法，或者讀經一個嘅取向啊。咁原來咧，我呢幅圖畫所講咧就話，聖經喺舊約裏邊個基礎係5本書，創出利民申啦，啊摩西五經。喺新約裏邊個基礎又係5本書，4福音書加埋呢個嘅使徒行傳，5加5 10本10卷書。呢10卷書就係聖經嘅整本聖經嘅原則或者聖經嘅個基礎。其他嘅所有其他嘅書卷，無論係講嘅歷史啊、智慧文學啊、大小先知啊等等啊，喺新約裏邊新約嘅書信，嗰啲都係應用。換句話嚟講，你話有咩咁緊要啫？咁原來咧，如果我哋睇一啲嘅經文唔明白嘅話咧，我哋走翻去嗰個基礎，我哋走翻去基礎。嗱，喺耶利米書大小先知道，當然耶利米書啦嚇。咁耶利米書其實受咗好大嘅影響，就係申命記。申命記裏邊，申命記所講嘅摩西所講嘅係好直接嘅影響到以後嗰啲先知嗰個嘅諗法，佢哋講嘅信息啊，因為都係同埋嗰個耶和華嘛，啊耶和華所講，所以喺呢一個特別係耶利米書第2章咧，同申命記第32章咧係好有關係嘅。啊，申命記講緊嗰啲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好似法庭嘅語氣啦嚇，咁樣嚟講你哋點樣做法啊。所以我呢一張圖表呢度就講到就話，第2章即係耶利米書第2章
佢係好重啊！呢個申命記嘅語氣係講到神嘅選民破壞咗神所立嘅約，呢個就西乃嘅之約啦。咁跟從咗巴力，咁頭先講過，巴力佢可以話主人或者丈夫啊。咁樣破壞法，好似破壞咗一個婚約一樣。喺呢個破壞婚約呢度咧，喺呢一個嘅離棄啊！呢個經文裏邊，佢離棄咗呢個嘅活水泉源。個離棄嗰兩個字其實好喺耶利米書都好有意思，好多時用個字。但係我睇一本嘅英文書咧，一本嘅英文聖經嘅翻譯咧，好特別啊 ！The message 啊，佢離棄呢兩個字咧，佢好似話一個妻子啦嚇，當選民係妻子，丈夫係耶和華啦。佢呢個妻子 walk out， 離家出走，離家就行開就出咗啦，乜都唔理啦，另尋新歡，係有個咁樣嘅意思嘅。咁而好特別嘅咧，就係話呢一個咁樣嘅巴力咧，其實喺呢個嘅以色列嘅歷史當中，猶太人嘅歷史當中咧，北國嗰時候亞哈已經係將呢個嘅巴力加埋啦，話呢個係亦都係我哋嘅國家嘅宗教之一，我哋信嘅神嘅之一。咁而南國嗰時候，馬來西亞又係連貫加厲，更加嘅就係做呢啲嘢。咁所以呢個係法庭個控告冚唪唥係晒呢啲嘅，有晒呢啲證據嘅喺度。咁我就想補充一句嘅就係話，喺呢卷嘅第二章嘅第4節同第8節講到啲偶像嗰時候咧，佢用一個字眼好特別，叫做虛無，虛空個虛，虛無或者虛妄嘅神。咁原來虛妄呢個字咧，特別個虛個字，就十足實在係傳道書嗰個虛空的虛空嗰個虛空 vapor， 係嗰個嘅 fertility 冇意思嘅嘢，或者話 worthless 冇價值嘅嘢。你追嗰啲嚟做乜嘢啫？嗰啲係虛妄嘅神，虛無神，根本佢哋唔值得你去追嘅，所以嗰啲叫破詞啊，嗰啲係叫破詞啊。所以呢個係好特別嘅一個字眼啊。咁我就少少嘅查經嘅做功夫。咁講翻呢個耶利米書，我哋大家應該都隱約記得呢個圖畫嚇。咁耶利米書實我話on your mark, get set, go, dash 啊，係各就各位，然後開始跑一直嘅預備，然後跑到最後衝線嚇。咁喺嗰個當中咧，我哋就下邊嗰度跑緊嗰時候咧，我就寫咗一個言一個行。咁第二章咧就喺言嘅當中對聖城百姓，就第一個 column 啊，第一行嗰度對聖城百姓所講嘅嘢，呢個就第二章呢度啊。做咗呢兩件事，一個係傳完，一個係破詞。破詞唔單止係一個難嘅嘢啦嚇，佢最所以分咗叫做兩樣嘅惡事。第一樣就係你離棄咗我，第二樣就話你揾咗就第二樣嘢代表喎。你唔係就離開咗屋企咁，自己匿埋山窿度喎。而家係有揾到個新歡，有個代替嘅人 substitute。有一句嘅説話，我用英文講咗先，大家或者都再解釋俾大家聽。Nothing is displaced until it's replaced。咁即係話，如果有一樣嘢，我哋真係要將佢除掉嘅話，好多時候我哋就揾係等到有嘢取代，咁算真正嘅除掉咗嗰樣嘢。佢哋就係咁樣啦，揾到呢個巴力啊，有揾到呢個代替啦，所以我唔需要舊嗰個，你嗰個係 out 咗噶啦，過氣噶啦，而家我揾到一個更好嘅
對佢哋嚟講，佢以為更好嘅巴力，佢哋唔單止係求埃及，佢係求嘅係埃及所拜嘅巴力。咁當時嗰個嘅嗰啲宗教領袖第2章第8節，我哋冇讀到頭先不過唔緊要。喺呢個嘅就佢講到呢一個嘅當時嘅喺猶大南國裏邊嘅宗教領袖4樣好清楚嘅排出嚟，列晒出嚟。第一個就係祭司，第二佢哋傳講律法嘅，好似我哋而家啲教師啦，官長、政治嗰啲官長、先知，4樣嘅人，4個唔同層面或者唔同角色嘅人，佢哋嘅領袖都隨從無益的神嗱，隨從喺呢度又係咁嘅意思啦，就係跟從嗰啲巴力咯，冇益的神呢個第2章第8節，冇益呢個字又係嗰個虛無呢個虛妄冇價值噶，對你完全冇益處，只不過將你個空虛嘅心靈霸佔咗，係咁多代替咗。呢第2章第8節，我都諗咗好耐。點解嗰當時嗰啲先知有冇講預言啊？有，但係佢唔係跟住耶和華嘅話去講，係跟住巴力去講預言。今時今日仲有好多嘅假先知，佢哋唔係跟住聖經講嘅嘢講預言。假先知講預言，原來唔係今時今日嘅新鮮嘅事，當時已經係咁樣。所以我哋都知道唔係人哋逢親啲人講預言，我哋就信，當然唔係。因為跟從假嘅神、虛無嘅神都有預言講，好多添。第2章第18節咧，我哋就咁讀落去，好似都係唔係好明白咁都唔定因為我哋唔熟個地理。但係其實呢度講緊嘅就係話，我哋唔熟嗰啲嘅名，嗰啲咩大河西國啲水，其實又講緊尼羅河講到嘅幼發拉底河，特別係尼羅河，埃及啊嘛，埃及係對佢哋好大嘅影響。埃及俾佢哋好大嘅威脅，有咩事？哇！巴比倫點？哇！我哋快啲走去埃及求救！佢哋唔係走去耶和華嗰度，佢哋走去巴力嗰度所以第2章第18節，其實呢個又用翻個字，為何呢個咧？其實呢個字眼咧喺第2章係嗰個法庭嘅語氣，點解你咁樣做法？點解你呢係控告啊嘛？喺嗰個文章，喺佢嗰個嘅 document 嗰度講到明，點解你咁樣做法？你唔應該咁樣做法，你唔應該我哋控告你，你就做咗呢兩件事，點解你咁樣做法？又講情又講理，點解你去依附這些外邦嘅國家？其實如果大家翻去有時候睇翻就喺第2章裏邊，你為何喺第2章第14節有出現，第18節有出現，第18節出現2次添，有好多為何？點解你咁樣做法？唔單止係一個控告，而係一個講到明，點解你會咁樣做？你冇理由咁樣做法。點解冇理由啊？第2章嘅第1節裏邊咧，第1節同第2節啦咁講到明係耶和華控告佢嘛。但耶和華控告嘅當中咧，有好有趣味嘅咧，佢就講翻耶和華如此說，第2節你幼年嘅恩愛，婚姻嘅愛情，你點樣喺曠野係未耕種之地跟隨我？曾經佢跟隨過神噶。
有一本嘅釋經書，佢就咁樣講，佢話以色列人剛剛離開埃及嗰陣時，啱啱時候陣腳亂晒㗎，過完紅河啊，過完嗰個嘅紅海，咁然後就睇見神點樣帶領佢哋。佢最初嗰陣時候係度蜜月，係度蜜月，係蜜月期。原來佢哋初係入到去呢個曠野嗰陣時候係蜜月期，嗰陣時好甜蜜㗎，所以第二章第2節佢就話：你幼年嗰陣時嘅恩愛，婚姻嘅愛情，我哋當中結咗婚嘅弟兄姊妹啊，可能佢結咗婚太耐唔記得都唔定，佢記唔記得度蜜月嗰陣時啊？第2章第2節就係話，你記唔記得度蜜月嗰時我哋幾甜蜜啊？但係點解你擰轉頭就離開咗呢個活水嘅泉源咧？第2章第6節咧，除咗講到離開神啊等等嘅時候，佢有一句嘅說話，佢哋也不說，佢哋再唔講呢句說話，問乜嘢咧？佢耶和華巴不得佢哋問呢樣嘢，但係佢哋唔再講呢個嘢，講乜嘢啊？佢唔再講話耶和華喺邊度？當時以前同我哋度蜜月嗰個耶和華而家喺邊度？啊，喺邊一度？耶和華在哪裏？耶和華在哪裏？呢句嘅說話喺呢第2章裏邊係好緊要，因為佢就再唔問啦。佢哋遇見困難嗰時候，第一個嘅反應唔係問耶和華在哪裏，根本就忘記咗耶和華，好似耶和華唔靚嘅，耶和華冇道啊，耶和華係透明嘅，咁當然佢屬靈嘅睇唔見，但係佢當佢冇道，當佢係缺席嘅。耶和華在哪裏？耶和華在哪裏？第6節、第8節都有提到。第2章裏邊，今時今日我想提嘅就話，呢一班嘅人，佢哋唔係從來唔認識耶和華。佢唔好似話我哋今時今日講呢段經文，唔係向一啲未信嘅人講，係同一啲信咗嘅人講，係同啲信徒嚟講。當我哋遇見一啲困難嘅時候，當我哋遇見一啲挑戰嘅時候，我哋問嘅唔係耶和華在哪裏，同我哋一齊度過蜜月嘅啊，拯救過我哋嘅，我哋以前啊，好似新約聖經用起初嘅愛心啊，我哋曾經好相愛嘅嗰個耶和華喺邊度？唔係問呢樣嘢咯。已經問佢哋求嘅就係去揾乜嘢啊？第2章第8節又係講，佢就係問嘅，佢就問巴力埃及嗰個喺邊度？我想提嘅就係話耶和華在哪裏？我睇完呢句說話嘅時候，心裏邊好難過，因為佢唔係淨係頭先我哋都頭先嗰張圖係講緊嗰啲祭司啊，祭司都唔講呢句說話。原來喺教會侍奉同以神為中心係兩回事，唔係一定有關係㗎。我睇完呢句經文之後，心裏邊好唔安樂。幾多時候我哋話某某人好熱心，跟住講咩啊？哦，佢教會好熱心嘅，做好多嘢噶，佢又乜乜乜部長，又乜乜乜乜小組嘅領袖等等等。我哋係用侍奉、出席，甚至乎奉獻嘅金錢奉獻，咁嚟量度一個人對神嘅心。但係呢件經文唔同我哋講，唔係。
幾多嘅人犯罪，佢都加埋上呢個宗教嘅外衣嚟冚住自己。難怪有一日耶穌曾經講過，有好多人話耶穌，我奉你嘅名又傳道又去趕鬼又做幾多咩又短宣又乜，可以數好多嘢出嚟。耶穌，我唔識你喎，你係乜誰啊？你邊間教會嘅話啊？你邊個嚟㗎？咁喺教會侍奉，同我哋真正以神為中心係兩碼事，唔係一定。經文裏邊講得好清楚，耶和華係呢個嘅活水嘅泉源。佢哋離開咗呢個活水嘅泉源，去揾一啲嘅破爛嘅池。活水嘅泉源，我用最後嘅時間講一講活水泉源。容許我跳到去約翰福音。約翰福音嗰度講到，凡喝這水嘅人，仲要喝。呢個就係嗰個耶穌同個撒瑪利亞婦人傾偈嗰時講。我哋唔好撈亂咗呢個喝同不喝嗰兩個字。中文都好特別啊，喝咁有個口字邊，然後不喝咧就三點水。我哋撈亂㗎喎，唔係手誤啊，好大嘅誤會。佢話有啲基督徒，我喝過啦，而家不喝啦，不喝佢用咗口字邊喎，明唔明白我意思啊？我信主嗰時咪飲咗咯，我信主嗰時我決咗志啊嘛，我有咗呢個活水啦，我唔需要再需要呢個活水啦。佢以為個不喝咧係口字邊，所以曾經有呢個係Winnipeg嘅事，有弟兄問過我係想做信徒，但係我唔想做門徒，得唔得㗎？如果有人咁樣問你，你點答咧？佢話我係信㗎，我洗咗禮㗎啦，我喝過㗎啦。不過而家不喝，但係佢用上口字邊個不喝。而家我唔再要咩㗎啦，我唔再飲㗎。耶穌嗰句話唔係咁解啊，係第二個喝係 thirst 口渴。你真係飲到呢個活水嘅話，你心裏邊唔係唔需要繼續飲，係需要繼續飲，而唔需要去揾破池。嗱，我再講一次，呢段經文係解釋呢樣嘢俾我哋知道。今時今日我哋信咗主啊，我哋唔需要去揾一啲代表，因為我哋已經揾到呢個泉源，活水嘅泉源。我哋繼續喝，繼續飲，但係我哋唔係口渴，我哋係渴慕，但唔係好似嗰啲嘢要揾破池嗰種嘅渴慕。更加嘅耶穌喺約翰福音講得更加清楚嘅就話，佢話我賜嘅水要喺佢裏頭成為泉源，直湧到永生。嗱，咁呢個嘅例子一個比喻就唔同咗。活水嘅泉源入咗我哋嘅心裏邊之後，喺心裏邊成為咗我哋裏邊一個嘅泉源。所以你唔可能你淨係做信徒唔做門徒。如果呢個活水嘅泉源真係入咗你裏邊嘅話，耶穌講得好清楚，係會成為你裏邊嗰個嘅泉源。你嘅生命好自然就有嗰個嘅生命力出嚟。
每年嘅4月尾5月初，我都好中意出去散步，特別係 Winnipeg 嗰時更加係，因為我哋經過咁多嘅冰天雪地啊，其實好幾個月，哇！到5月初，嗰啲綠葉開始出嚟啦，嗰啲嘅樹嗰啲 buds 啊，啱啱開花嘅地方，啱啱開始，有啲綠色嘢睇下，一片白色嘅就都有綠色嘢睇下，我好出奇嘅，明明係白色嘅雪咁白嘅地方，竟然間可以有啲綠色嘢出嚟，40度都冇殺死你啊！生命力，生命力，冇錯，我哋嘅人生都可以有4季，有不同嘅季節。但係聖經講詩篇第1篇都講過就話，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真係嘅，有呢個生命力嗰時候，我哋就唔會怕嗰啲嚴寒。冇錯，有一段時期可能俾啲雪嚇住逼住，但係嗰啲雪一溶咗之後，對嗰啲農夫嚟講係好緊要，好緊要嘅。佢唔需要咁多水，灑咁多水落去，因為嗰啲溶咗嘅雪就係水，就係令到佢生長嗰個嘅水分。所以每一年嗰啲我講緊Winnipeg 啊、Manitoba 嗰啲農夫，佢好緊張落得夠唔夠雪啊！我哋呢邊唔係啦，安省多啲雪㗎咋 ，call the army 係咪啊？梗係要㗎啦嘛，即係搞唔掂㗎嘛，好大件事咁。喺 Manitoba 佢哋嗰啲農夫啊，好開心，好多雪㗎喎。因為點啊？出年嗰啲嘅果實生唔生到能夠成長得好，生長得好嘅話，就係睇佢有幾多雪。我想問你哋，我哋當中好多信咗主好耐嘅人，你心裏邊有冇呢一個傳言？我上一次喺大家當中證道之後，我同我太太就返咗香港。當你返到香港嘅時候，我哋都好開心，見到我哋一啲嘅舊朋友啦。我去返我哋嘅舞會播道會嗰陣時嘅我唔係佢哋嘅會友，但係喺嗰度成長。喺嗰度嗰陣時，我哋見返啲舊朋友，咁有啲嘅舊朋友話好開心叫我哋都係叫返我哋嘅名啊，唔係叫咩醫生啊。嗰時都未用醫生咁但係嗰時我同埋我太太咁樣就我記得其中有一個。同我哋食晏晝嗰時候，傾完之後，我哋問我哋做開乜嘢，做緊啲乜嘢，你退休之後有咩做啊？等等咁講起。咁然我哋分享咗我哋嘅事工啊，等等。咁有個舊陣時嘅團友佢好出奇，佢望住我哋兩個，喂，你哋仲係好似舊陣時咁樣信㗎？你哋以前嗰時，我哋舊時啊，我哋啊。嗰時大家好天真嘅，好單純嘅去跟從神，你哋而家仲係咁樣信法㗎？咁我同太太望下，我望下太太望下，有好多種信法嘅咩？我都唔知嘅，係咁啊嘛？點樣啊？咁佢個意思就係話，我哋真係差唔多40-50年啫。而家好多舊陣時嘅團友，而家唔係咁樣信法，唔係好似你哋咁信法。但我而家諗翻轉頭睇翻啲經文就，真如果呢啲我哋唔係個信仰嘅問題，唔係淨係頭腦上邊一啲嘅認識啊，而係我哋真係入咗我哋心裏邊嘅話，呢個就係一個泉源啊嘛。
係會流出嚟噶嘛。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啲經文，呢段經文嘅時候，就想大家一齊彼此嘅提醒，信主耐嘅好容易停滯咗。再加上如果教會有咩問題，咁就死火啊！唔單止停滯，好容易發生。希望呢段經文提醒我哋，耶穌係我哋嘅活水嘅泉源。咁你話係咯，我信咗噶啦，你唔信啦嘛？你睇下牧師幫我受浸嗰啲有證據證明我嘅，冇錯，你係嘗過呢個活水嘅泉源。但係我要問你哋嘅話，你心裏邊有冇呢個活水泉源？係咪流緊出嚟咧？你周圍嘅人會唔會真係覺得，哎呀，呢個人唔單止有生命力，佢嘅信仰不斷有個新鮮感。當我自己去讀呢個好有系統嘅，咁去讀呢個耶利米書啊，其他嘅經文都係。哎呀，我發覺到原來神嘅話語有呢個新鮮感噶。我以前以為認識嘅，原來唔係。再睇翻時，哇！呢段經文會彈出嚟。耶和華在哪裏？呢句一句嘅說話就彈落嚟我度。點解當我哋遇見問題嘅時候，我哋第一個問題第一樣問嘅唔係話神啊，你要我學乜嘢嘢？點解喺呢度？耶和華喺邊度？而係我話喂，牧師喺邊度啊？傳道人喺邊度啊？我哋個組長喺邊度啊？喺邊度？我唔係話我哋唔尊重佢啲傳道人，唔係咁意思。但係我哋最終嘅依靠係耶和華，耶和華在哪裏？我哋大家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你自己嘅話語就係咁樣樣，有呢個嘅生命力。你自己嘅話語就係有呢個嘅新鮮感，將我哋再一次嘅翻到嚟呢個活水嘅泉源，我哋願意飲呢個嘅活水，呢啲唔係死水。主要求你可憐我哋，特別我哋一班話就話信咗好多年嘅老基督徒，主要我哋可能已經止步前進，已經覺得我哋要聽嘅嘢已經聽晒啦，牧師講嘅乜嘢我都識晒啦。主要求你可憐我哋，叫我哋諗翻我哋起初嘅愛心。叫我哋想翻，我哋真係初離開咗埃及嗰陣時候嗰個嘅蜜月期，同你自己一齊相處時嘅甜蜜。主啊，可憐我哋，我哋求主求聖靈將呢個活水嘅泉源唔單止擺喺我哋心裏邊，叫我哋亦都係我心裏邊成為呢個裏邊個泉源，好叫我哋周圍嘅人睇得出。我哋係認識耶和華嘅，我哋簡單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們。